個清清地嘅蒸鯪魚腩，咁我會用果皮蒸，咁就喺個鯪魚腩下邊咧，我會擺啲豆腐，咁個鯪魚就成條買就多骨嘅，咁啊好少成條買啦，因為買又煲湯嘅啫。咁我就淨係買個腩，上半部背個好多骨嘅地方咧，佢就留翻嚟打肉啊，做鯪魚頭咯。咁個肚呢個位咧就比較少骨嘅咧，咁我就買咗4個腩。咁翻嚟就要洗啦。啲鯪魚腩咧，佢有跟埋啲腸嘅，咁啊睇你想唔想要啦。咁有啲人中意食嘅，咁啊留俾佢。咁有啲人唔中意食嘅，咁啊唔要咯，搣咗佢咯。咁但係其實啲腸咧，連埋啲肝喺裏邊啊，相當好味嘅喎。咁啊睇個人喜好啦。咁個魚標一樣啦。如果你唔要咪唔要咯。咁啊鯪魚肚裏邊都幾多呢啲脂肪嘅。咁啊中意咪洗，即係有人覺得佢好味嘅。咁啊但係如果你覺得肥咪洗乾淨佢咯。咁同埋鱗咧，佢基本上都打乾淨㗎啦。咁你翻嚟檢查下，如果仲有咪刮一刮走佢咯。咁每一個洗完之後就抹翻乾晒啲水佢啦。咁啊，嘥少少紙揾啲 kitchen paper 抹乾佢。特別咧係個肚裏邊啦，即係劏開咗呢個位，咁就係啦，印一印乾啲水佢，唔好裏邊有水啦，因為啲腥味就喺呢啲地方㗎啦。咁洗乾淨之後咧，就稍灑少少鹽喺個面度啦。咁啊，預備少少啲葱咧，一陣間蒸完條魚，蒸完啲魚之後就鋪上面用。咁啊，想整啲葱咧，就係整啲幼絲啦。咁可以點做咧？就可以揾把叉啲葱紮埋一齊之後，咁啊主要係我綠色嘅部分。咁睇啲葱咧，好幼啊啲絲。咁跟住揾水浸下佢。咁亦都有塊果皮，我揾水浸一浸佢先。咁呢2磚豆腐，咁豆腐你可以買唔同種類豆腐嘅，普通嗰啲豆腐就得。咁我中意呢布袋豆腐咯，咁我覺得佢又唔會太軟，又幾好味。咁為咗蒸嘅時候攞嚟食方便咧，我就會係咁樣切開佢，再切開佢。豆腐啊切好晒啦，因為豆腐冇味噶嘛，咁令到啲豆腐有翻少少味道嘅關係咧，又係灑少少鹽上面，又唔好太多喎。咁跟住又將啲魚腩啊鋪晒上去啦。咁啊將啲魚腩擺晒喺豆腐面啦。之前就浸咗塊果皮啦，就好簡單地將啲果皮咧就剪啲絲落去。咁就可以煲水去蒸佢啦。咁啊燒滾一鑊水，將呢紮鯪魚腩就放落去蒸。咁因為都唔少啊，所以穩陣起見咧，起碼都8分鐘。啲魚腩蒸咗8分鐘，搞掂熄火。咁我拎佢出嚟啦。較早前整好咗啲葱同埋芫茜咧，就鋪埋上面啦。咁跟住就燒熱一啲油，咁啊淋翻啲熱油上面。咁我先前咧就準備定一啲蒸魚豉油。想知我蒸魚豉油點整嘅，可以睇翻我以前啲片嘅。咁我會整個拎落去㗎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翻點整啦，都好易整嘅啫。咁就喺個碟邊度賴啲蒸魚豉油。咁就可以上台啦。